咧就上一個禮拜咧，我就遇到一個老人家咧問我，佢話即係最近咧就睇女婿啊，即係卒之個女咧就唔使做剩女啦，咁啊卒之咧就嫁老公。咁佢話喂，有冇咩秘訣啊？咁我話喂，最緊要佢有錢啦，係咪？唔會話冇錢啦，即係最緊要唔好破財啊！唔好破財啊，係啊。咁啱啱講呢個題目，我就諗起啦。咁咧就我教咗佢一招，你估教一招乜嘢去睇女婿？係睇佢唔會破財同埋佢揾錢咧？即係睇樣嘅啫。上學有關噶，上學。同個鼻有關嘅係咪？鼻啊？誒，試講下。哦，會唔會係佢個鼻個絕頭應該要夠肉？但係唔好紅色，係冇紅色，即係唔好大鼻諗。係啦，第一一定要有個門檻位。Yeah，第二、第三啦，同門牙會唔會有關係咧？都同一啲牙齒，牙齒要整齊啦，或者一定要整潔白啦，係啦，係啦，門牙一定要整齊就唔會離婚啦。跟住點啊？睇女婿啊，而家啊，睇女婿係咪？誒，下巴咯，佢晚年唔好咁，我女咪死，跟住佢咪乞食啊？即係佢下巴兜兜，要下巴都有啲肉啦，係嘛？千祈唔好鞋抽，但係咧要好似你同我咁呢度。